各位豬蛙，大家好啊！我係炒野蠻風嘅浸志明啊。咁今日咧下午啦嚟呢間咧柴灣嘅興華村舊村。咁聽聞呢度有間好耐嘅餐廳啦咁呢度嚟講咧，唔知係咪我以前咧，即係好耐以前都嚟過啊呢間嘢即係83年嚟過啊。嗰時好細個，10零歲我朋友同我一齊嚟嘅。咁好啦咁我而家咧入去飲杯茶先即係懷舊下先咁而家入去飲下嘢先繼續收工啊，唔好意思啊。好，呢度附近仲有冇餐廳啊？落去商場度多啲咯。好啊，唔該你。舊式嗰隻我想話，舊式嗰啲即係好似啲舊式。冇㗎啦，呢就係咯。即係呢個開到呢個時間冇㗎啦。好啊，唔該你細鑊，拜拜。咁好可惜啦今日嚟到收工啦冇辦法，咁醜啦係咪咁好啦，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呢度都好耐歷史啊呢度好啦，拜拜。